香港發展喺嗰邊咁好。Yeah， 其實我係從來都冇諗過翻嚟香港。花花咧就好勁啦，喺加拿大打敗晒呢個，即係打敗，你覺得啱啊！打敗呢個啦字，好打敗勁晒所有啊！人。爭取權利嚇，打怪獸仲要咁幾個 degree，你真係搞笑。真係嘅，嗰時已經做緊心理嘅工作啦。係啦。咁其實我有一段時間都有教書嘅。係咁但係一路教書一路做心理嗰啲太過 busy 啦，咁樣。咁一路做心理咧，咁就我14年啊。咁因為我翻嚟香港係去旅行啊。for 我有2個朋友結婚。咁我就翻嚟做伴娘啊嗰啲咁樣。咁我 take 咗 long vacation back。喺嗰2個月嘅 long vacation 咧，翻嚟咧，我就有一個感動。係啊，感動咧就係啦，就邊個感動我咧？咩感動你啊？就係其實係一個 thoughts 嚟嘅啫。係呢個係我個 hometown， 我呢度出世嘅，喺呢度成長一段時間啦。咁you gotta do something for your hometown。咁我要做啲嘢，咁做啲咩咧？我連油尖旺都唔知喺邊嘅喎。係啦。我啲中文又 click click 喎嗰陣時，咁咧真係路又唔識，又冇屋企人喺度，又唔知住邊。你自己一個人過嚟翻嚟香港？因為係我一個人翻嚟香港，係啦，去 attend 嗰2個 weddings，咁因為佢分開咗2個 month 嘛，咁所以我就留晒啲 time 咯，我就 finish 咗我加拿大啲 case 啊，咁我 finish 咗啲 work 啊咁樣。咁我就祈禱啦，覺得係唔係真嘅啲咩咧？即係真係有啲使命俾你啦。咁但係個心好平安嘅。咁我就同我媽講啦，我唔翻嚟住。你阿媽真係嚇親。係咪異地情即刻諗？係啊，係咪唔知遇到邊個咁樣？一定有啲嘢。其實嗰時啊，同個男朋友分咗手啦，即係喺加拿大。咁其實冇嘢要翻去啦。係啦。同埋我又諗下，咦係喎，咁我又啱分咗手，我唔想再 get back to 佢咯，即係因為係啦，成日都仲有個原因喺度諗住少少啦。咁咧，跟住咧有隻狗又 passed away 啦，我有個 CI dog 嘅。咁跟住咧，我一路 take care of 我個 parents 嘅，咁但係我所有兄弟姊妹都喺加拿大嘛，咁佢哋又可以 take care of 我個 parents，咁變咗我其實。咦！我真係 available 可以留嘅喎，但我係冇飛翻去住。我直情喺香港嘅時候，我決定延長我個 stay for another half a year。留咗又點咧？跟住我媽話嚇，但係你冇衫都唔多件嘅喎，which is true。即係阿媽乜都唔諗，你咁夠衫著。係好搞笑。照顧你啊，人生路不熟嗰啲傳説。好得意，好得意嘅。咁其實就係嗰短半年咧，我 stay 咗喺度先嘅。咁我即係再算啦，我真係 stay 咗。咁但係好快，即係其實一路都好平安啦。同埋咧，好快咧，我就喺香港咧開始睇症啊。因為真係好多人需要，係啊，因為好多人都知道我係做 psychotherapy 啊。咁又有需要啦，佢就問我不如你睇症啦咁。咁我就好快喺中環就開始接一啲個案。邊個介紹你睇症？你唔識人嘅呢度？有人係啊，最初咧，其實因為有我其實啲同學啊、老師啊嗰啲，其實都有 keep close contact 嘅，同埋加拿大咧都有一啲香港人嘅。咁佢哋知道我 stay 咧，又知道香港可能佢有啲朋友啊或者親戚有需要。咁你橫掂 stay，你可唔可以幫睇佢啊？咁我好快就開始應診啦。就接 case 啦，咁亦都好快揾到地方住，咁就好順理成章，又好 smooth 喎，即係好得意嘅，因為我已經係好多年冇喺香港過 summer，咁我就睇緊，我睇下即係我適唔適應嗰個天氣先，咁但係都 OK 嘅，即係雖然都有啲 adaptation，我從來唔知道有 dehumidifier 呢件事嘅，即係呢個抽濕機，因為喺加拿大係用放濕機嘅啫嘛，咁係只要放濕嗰邊。因為用 central humidifier，咁翻嚟咧原來呢個世界有 dehumidifier，幾搞笑，即係有好多 learning， 係啦，即係好多 learning 啊咁樣。哇！原來真係濕到咁喎，香港可以。咁好多學習啦，同埋學習你點樣搭車啊，去唔同地方。哇！即係人煙稠密喎，即係喺你角度啦，right？係啊。係嘛？香港喺嗰啲無障礙係咪冇
冇加拿大會咁好咁方便咧？會唔會有？哦，咁又唔係喎，我覺唔係啊得咧有好嘅地方㗎喎，因為咧香港咧就比較密集啲嘅。係。其實咧就會多啲配套，反而加拿大咧太大啦，佢冇可能咧全部咧嘅燈都整晒 audible signal 啊，或者全部街都有街 path 嗰啲凸起嚟嗰啲引路徑啊咁樣。咁而香港嘅失明人協進會咧，雖然一個好細嘅資助嘅機構啦，但係咧做到好多 efficacy， 係做咗好多個無障礙設施。咁所以我覺得哇係好好喎，同埋咧香港有一度好咧就係。你都唔係好使驚咧，條街係冇人問，冇人俾你問路啊！啊，呢個又估唔到。人之尋物有一個好處。係啦，嗱雖然咧，樹多過人啊嘛。係啊，我問棵樹，我應該去邊啊？佢問個樹窿嚟啊！咁我試過其實，我試過咧去咗 Outtown 教書啊。咁咧落到喺加拿大，咁啊落咗，仲要落緊雪㗎。咁啊嗰個長途巴士就走咗啦，咁我喺 Outtown，跟住即係去咗嗰個 town 啦。跟住咧我行下，我仲要拉住個篋添，好似有少少唔對路喎。咁嗰陣時冇 GPS 嘅嗰個，因為我好慳家嘅，咁所以我就冇買啲 data plan 啊咁。咁咧成條街都冇人，咁冇人問路。嗰陣係咩時間啊？我諗係 early evening 咁樣咯，我唔記得啦。但係咧，跟住 at the end 係點樣咧？我就聽到有個車嚟，我就即刻走出去攔住架車嚟。咁夠膽啊！咁好慢噶嘛，落緊雪，係啊，落緊雪好慢噶嘛。咁同埋你點唔係點啊？即刻把握呢個 opportunity，但香港就好少咯，少啲呢啲機會發生。我哋千祈唔好用個方法，點啊？你唔理我，係啊，唔理我，係啊，不如鬧我飛起啊！鬧我飛起。又係喎，香港成日有好多人問㗎。咁依家同埋咧，依家好咗好過我舊時細個啦，即係香港人個意識多咗啊，點樣去幫助視障人士啊？以前咧就冇咁主動啦，或者係驚啲嘅。唔出聲，雖然依家我都試過喺街度咧問路係冇人理我嘅，咁但係就少咗呢啲情況咯，多咗咧，甚至有人主動走嚟問我，需唔需要幫助啊咁就好 sweet 好 sweet。香港人嘅質素係 OK 嘅。Oh absolutely，好。咁你到而家都係做緊呢一份工？係啦，我就冇停過睇症嘅，咁我睇一啲嘅情緒嘅問題啦，或者精神問題啦，有心理嘅問題啦，咁我都係我嘅做嘅範圍。咁我又有啲嘅問題想問啊。係。咁你係一個視障嘅人士咁樣，咁佢哋嚟你睇症嗰陣時，佢面對一個視障人士嘅心理學家，咁會唔會有一啲得唔得㗎？咁會唔會有呢一啲感覺俾到你？問得好好，我覺得我好中意你問呢啲問題，問多啲曳嘅。曳問題。好好啊！其實咧，我相信絕對有嘅，甚至喺加拿大嘅時候都有。因為咧，香港就少啲，因為香港咧佢哋煮埋嚟㗎嘛，佢嚟 book appointment 㗎嘛。佢哋揾你。咁佢如果佢唔想嚟咧，都唔會嚟 book appointment 啦。但係如果加拿大咧，我就睇好多急症嘅。哦。我嘅急症。急症啊？點為之急症？係啦，我診所咧就有啲係啦 walk-in 嘅 hours 嘅一啲 for emergency hours 啊，或者咧係我有時咧係 on call 做一啲嘅 emergency case 啊咁樣。咁但係咧嗰啲咧就冇 choice 喎，係咩？佢 reach whoever 啊嘛。咁我相信都會有嘅。就哇你視障喎你睇唔到嘢盲喎，咁即係你點幫到我啊？但係我好早之前，可能靚妹嘅時候咧，就已經消化咗呢個問題㗎啦。咁犀利！我嘅消化點咧就係，我覺得係完全唔 bother我㗎，因為我個 aim 咧，我個目標咧就係我 whatever is good for my client， 乜嘢係 best for 你，唔係best for 我，係點樣令到你好返或者舒服啲啊嘛。咁你有權 choose whoever 你覺得 feel comfortable to talk to 咯，就好似可能有啲 client 即係佢唔中意同一個女士傾，唔中意同一個男士嘅 therapist，it's the same， 係啊，咁我冇需要介意咯，同埋佢揾到最緊要佢揾到啱佢嘅 therapist。係啱 ，OK，咁即係話你唔會理會，亦都唔需要理會佢哋有咩反應啦，咁即係坐落嚟你就要面對我嘅診治啦。
嘅，咁你會做翻你專業嘅態度去面對呢個 case，咁就 OK 啦。Absolutely。OK。咁啊，你翻到嚟香港幾耐啊？10年啦！哇好 crazy 啊！我都識咗花花5年啦，我識咗你都10年啦，係咪？都幾乎10年，差唔多啊幾乎。係啊，我哋就係一餅之約嚟一嘅。餅之約㗎啫，係啊，我喺 Facebook 約佢嘅，好似係咪？係啊，係唔識咁樣。唔識㗎，我唔識㗎，好冒昧咁樣就約出係啊嚟，係啊，好搞笑真係咁約出嚟㗎咋。我完全係零識佢，即係Facebook 呢個做點字曲奇嗰陣時，應該係啦做曲奇嗰陣時。我點知曲奇係咩嚟嘅咧？咁啊，由你講啦。係啦，咁除咗做呢個心理嘅工作之外咧，其實我翻到嚟咧就有啲機遇啦，又係好快咧就開咗一個business，咁咧就係做餅食嘅，咁一個社企啦，就係叫點字曲奇，咁啊做一個餅喎。做阿毛，係啊，阿花即係花整餅，你由一個整餅。你由一個臨床心理學家，嘣一聲，同一時間就做猜粉，林路蒸餅就係我哋猜粉啦。又唔好咁講，我聽到㗎。阿花整餅，阿花整餅。係因為好阿 interesting 喎花整餅。即係你真係有乜嘢唔得走去做，走去整餅喎。係啊，我完全但係你冇之前諗過㗎。係唔識整餅先。我整嘅，即係我識整嘅係中意整嘢食嘅。哦我 OK 唔係淨係焗，唔係淨係 baking 添。係。我就都會整下煮下西餐啊，咁翻嚟香港我又 try 下整中餐嚟，咁即係我係中意玩嘅，即係 try 下唔同嘅嘢咯。咁又有啲乜嘢即係突然間有啲乜嘢嘅嘢彈入你個腦？又有啲乜嘢係啦嘅 message 俾你？係啊，message 要又嚟啦喎，又嚟啦喎。係係有冇咧？呢個咧就係因為想幫人圓夢啊，反而係圓夢。係幫人哋圓夢。係啦，幫人哋圓夢。其實咧，我啱啱翻嚟香港嗰時咧，識咗有啲人咧，佢就有個 idea 將點字即係盲人摸凸起嘅一啲點點啦，就放喺食物上面。咁佢哋就佢同一啲健視嘅朋友一齊做咧，佢哋又唔做到啊！你 try 過，跟住我冇理由嘅喎。咁我翻嚟決定咗 stay 咧，我第一件買嘅嗰個咩 appliances，即係個電器 ，yes 就係焗爐，買一個焗爐。咁我試下啦，咁啊整咯，咪整到咯，係啊，整個即係個曲奇啦。 Right 係啦，就有點字用 chocolate chips 嚟做點字啊咁樣。咁我覺得如果淨係做點字曲奇咧，好似就太嘥啦。咁我就將幾個唔同嘅 letters， 其實將一個letters 咧就一個餅啦。咁幾塊餅咪拼埋，可以係 words 嚟噶嘛，可以係 short phrase 添。咁我就送俾人叫佢睇下嗱，我又俾個點字表佢，係啦，咁你咪變咗一個解碼遊戲啦。我仲有個遊戲玩。係啦，跟住咧，原來咧我送盒俾 Candy，跟住 Candy 咧就睇到原來咧就寫住 I care about you 咁樣，哇就好窩心啦。真係正喎！即係話咧，嗱，你送咗一盒餅俾阿 Candy，跟住 Candy 咧就走去玩。decode 仲要解碼。decode 係啦，冇錯啦，解解碼啦。咁啊解咗10分鐘之後咧，唔使咁耐。哇！你真係有通常咧，頭先你講咧 I care about you，係啦。一般正常會解幾耐到咧？其實好快㗎，有幾歲小朋友嚟玩覺得都快㗎。照對曲啫嘛。係啊，照對哇！咁喺啲樣就點原來仲有嗰個意思嘅，OK 喎。 Yes，咁咧小餅又得啦，多餅又得啦，即係一個遊戲，又有得食，又有得玩，又有一個意思喺背後嘅。咁我成日都講 there's a message on top of the cookie and behind it， 因為咧呢個係全球第一間由視障人士創立嘅食品品牌。其實係一個好正面嘅突破。你好似攞咗好多個世界第一喎，或者世界首名喎。即係創先學咗好多樣唔同嘅嘢，應該咁講。感恩嘅，真係係啊，感恩。咁所以想帶俾個社會咧，就係有一個訊息，就係要打破一啲負面嘅標籤，突破自己，去所有人打破標籤、突破界限就係我哋嘅使命啦。打破標籤，突破界限。係啦，對可能係對自己或者其他人嘅一啲負面標籤啦。OK，其實好多潛在嘅。即係你點子曲奇到而家5年啦，我識你嗰陣時係咪啊？就已經係有嗰陣時已經做緊啦。嗰陣時做緊啦。做緊㗎啦。喂，咁你其實講真啦，香港人做生意就喺香港地做生意都唔易啦，係嘛？難到飛起啊！
即係你都即係咁有堅持啊嚇，淨得隻花花本色啊，即係花花本色係啊，又非一般啊，仲係到而家咁樣，中間有啲咩困難？哇！真係難到咧，我第一2年啊，就俾人呃錢啊，真係。好金啊！係咪啊？真係因為我好早咧就識佢，佢又係上網見到點字曲奇嘅朋友，知道點字曲奇，咁就嚟inquire 咁樣咯。係。咁係個客仔嚟嘅，我第一個。係。咁啊，one of the first，即係可能第一年或者第2年咁。今年咧就已經係第10年啦。我哋嘅 10th anniversary。不過你講你啲困難咧，揾我講個經典嚟聽下，困難都嗱，做生意一定有困難，但係對住你啊，即係當對住你更加唔容易啦，係咪？係啊。最經典邊個困難？我真係好唔識做生意啊！其實，我最經典啊，我諗係有人呃錢啦，又有人俾啲錯嘅貨我啦。錯嘅貨？係啊，因為我哋咧。咁做錯咗啊！你做餅，佢俾咩貨你啊？其實咧最初咧，因為我又冇錢做一個餅房啦，咁我都要黐人哋啲餅房去做啊咁樣。咁咧，我17年嘅時候咧，我就諗咗一個好特別嘅月餅，全城都冇嘅嗰陣時。月餅添，係啦，唔係曲奇㗎啦。係啦，有睇啲嘅。要講。咁咧，個月餅咧就係竹炭芝麻奶黃月餅，外表咧係一個全黑嘅月餅嚟嘅，係啦，係成個炭咁樣。咁啊反傳統喎真係。真係反傳統，因為17年之前係完全冇㗎。我啲師傅咧同我講話，花，哇！你唔好做呢啲餅啊，冇人買啊，點送俾人啊咁咧頭先我講咗裡面係奶黃啦。係啦。咁其實我就係想有一個信息。打破黑暗就見到光明。你要 break the outside 啊嘛，係咪？即係你要擘開呢個餅，你要 accept 咗佢，咁你先見到裡面。跟住個太陽就飆出嚟。個光明。大見光明啊！係。仲要流出嚟呢個幾勁。流出嚟。咁其實正咧就係去 support 到我哋想帶出嚟嘅 mission， 打破標籤咯。Don't judge a book by its cover。咁但係 don't judge a 月餅 by its cover。係咪啊？即係唔好。by colour 添啊，仲要。Right，咁都係可以一個好好食嘅月餅。咁所以我就堅持要做呢個月餅。咁我話咁我 try 下咯，如果唔得咪唔得咯。咁但係我可以去試下呢個突破啦。咁好彩，即係依家咁多年都仲有啦，同埋有第二啲 brand 都開始做黑色月餅啦咁樣。係啊。即係爭佢咯。喺地球上第一個咁做黑色月餅。但係即係你之後我就開始有係啊，之前就真係冇嘅。即係竹炭月餅咧，都係用竹炭啦。係啊。但係好似未講翻呢個困難之處。咁啊，所以嗰陣時咧就諗咗呢個，我亦都做咗個 recipe。咁我就同人傾你可唔可以幫我生產啊？咁樣，因為我自己做唔到咁多啊，咁樣。咁咧佢咧就應承咗做啦。咁佢都知道呢個故事啊，有訪問添嘅直情。咁啊佢咧就起一批貨俾我。咁我咧就要 check 啦。點知咧我攞個餅出嚟咁黑掹掹㗎嘛。咁啊切開個餅嚟睇嘅時候咧。咁我隔離緊都哇咗聲，原來咧裡面個心咧就係灰嘅，跟住我個心都灰埋，即係唔係嗰啲蛋黃 ？Right，咁有啲咩係灰色㗎？唔係嗰啲溝入去啊，嗰啲顏色溝入去咪唔係純咯，咪灰咯。佢將啲芝麻醬撈埋落咗落去嗰個奶黃嗰度啊！呢個係做錯啊，定係做錯？好明顯做錯，因為佢做版嘅時候咧，我同佢一齊做啊，做版嘅時候完全 OK 嘅。OK。咁跟我 recipe 都 OK 嘅，但係佢自己改咗。咁一大批貨我就唔出到啦。咁嗰時就好弊啦，因為我咧就到依家咧還可以堅持咧，就係我唔好落防腐劑，係要新鮮做新鮮送嘅。咁第2日就要出貨㗎啦。大件事啦，咁就係啊！我幾日都冇瞓到啊！咁啊去救忙咯。咁好，我身邊有啲好有經驗嘅做 pastry 嘅朋友啦。